重喎呢條。咁沉佢又唔走，但係又嚇咩嚟㗎？垃圾？唔一定唔係咯。質啊，打中咗個身啊！睇唔到，睇唔到佢，應該打中咗佢個身體唔喐啊！頭先個見光又爆嗰陣。到啦！吞拿马库罗。打馬古羅。啊！魚女坐遠佢有得食啦，唉！呢條係。正宗嘅馬古羅，但係咪我哋上次阿森嗰條嚟㗎？係啊，都係馬古羅有一個。點俾阿森睇先？呢條係咪黃旗啊？咁唔係黃旗啊，都5.5K 啊 ，OK。